倍到啦嗰個暴動。咁再之前咧，1991年嘅時候洛杉磯大暴動咧，就更加犀利，係嘛？你淨係幾條邊街，唔知幾條10幾條街燒晒，係嘛？所謂小東京啊、雲國城嗰啲咧，好多嗰啲廠啊，燒東頂啊，咁咧就嗰次咧，傳聞就話同 Chinatown 嗰啲地下人士咧就傾好咗唔搞，就冇搞到過 Chinatown 嗰次。咁咧就但係日本小日本同埋嗰個韓國城咧，周圍都燒到嘅。其實有一啲咧，我發覺都係仲未重建嘅，仲未重建喎，仲係當年咧30幾年前，即係燒完嗰個狀態咧，佢都冇再嚟可能，因為相當。